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鹹蛋蝦仁燴冬瓜粒。呢度急凍蝦仁200克，鹹蛋2隻，冬瓜600克，仲有一啲薑添嘅。呢個鹹蛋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烚佢8至10分鐘，先烚熟呢個鹹蛋先。呢個冬瓜去皮去囊之後切粒，呢個蝦洗乾淨之後去腸，我呢個已經去咗腸㗎喇。放少少鹽、胡椒粉、先煎一煎呢個蝦先。每邊大約煎佢1分鐘就得㗎啦。呢個蝦咧，我大約煎咗佢係1分鐘多啲啦。呢個鑊咧，啲蝦油唔需要洗嘅啦。咁我哋俾少少薑片落去，打爆呢個冬瓜，俾100毫升嘅水，冚蓋中小火燜佢5分鐘。將我哋嘅鹹蛋啦、蝦仁都加埋落去。咁調味咧，你可以俾少少鹽，但係呢個鹹蛋有味嘅。咁如果你俾鹽咧，就輕手少少。中意濃味咧，亦都可以俾少少雞粉嘅。最後咧，埋翻一個芡落去。